薯薯黃琴琴嘅，口乾口苦嘅。你洗乾淨佢，你倒一紮落去花茶壺嗰度啊！你攞嚟煲雞骨草，佢甘甘甜甜咁啊，老細甘甘甜甜。你就算你冇放豬肉，佢都好飲。你放豬肉落去飲，佢仲個甜，甘甘甜甜嘅，冇苦嘅，好甘甘甜甜嘅雞骨草。陰公咯，你係邊度人啊？雞骨草係咩味道你都冇知過啊？你係邊度人啊？維修佬邊度人先？你話我聽你邊度人先？我舊年我買咗好多㗎啦。哎呀，呢個雞骨草都係我哋廣西個野生雞骨草嚟個。陰公咯，你廣西個你冇識得喎。增城佬肥仲係我肥，你話增城佬肥係我肥啊？嗱，而家呢個活動價㗎，我相信你幾蚊雞你半斤你買唔到日虧，買唔到上當。我相信你買過一次呢，你會翻轉頭揾我，因為你哋經常買雞骨草煲湯煲水飲嗰啲人呢，好醒㗎。你哋煲慣雞骨草啲人呢，你會知道㗎。雞骨草去到咩價錢，你比我仲清楚。嗱，我相信你收到你會好鍾意，好新鮮好滿意，係我哋最近先曬乾過呢個雞骨草。如果你收到你唔鍾意唔滿意嘅，你即刻俾返我唔會令你失望㗎。你哋經常買雞骨草煲湯啲人呢，你會知道佢去到咩價位，你清楚。你幾蚊雞我俾半斤你，幾蚊雞我俾到半斤你，仲係新鮮好靚個。嗱，佢有雲險險你冇使擔憂嚇。我肥咩？陰公咯，我都唔係好肥啫嘛，冇係好肥啊，又有幾肥啊？我都話你係順德大佬㗎啦，你話唔係？嗱，維修佬，你做嘢做得咁辛苦呢，啱㗎啦。你做工做得咁辛苦，你煲啲雞骨草飲，你咪啱咯，係咪？屙嗰啲大大都臭崩崩嘅，你攞嚟煲雞骨草飲啊，膠嘅一坨坨㗎，係咪？我哋食嗰啲熱氣嘢、油炸嘢，食埋嗰啲滴滴得得嘅油炸熱氣嗰啲咁㗎，餅糖啊，呢段時間咪食好多啊！信我試一試，多謝晒你信任。我從來都唔水人㗎，好冇？只有人哋水我冇水人㗎。不凡生活㗎。哎呀，今晚掛住你，我咪上線咯，係咪啊？掛住你又上線㗎啦，我冇掛住你，我冇上線啦。總之呢，你信我，信者得福，信者得福。呢隻嘢係我哋廣西個，信者得福，真係個。廣西哪裏？廣西玉林個，呢個雞骨草玉林個，玉林個。新鮮，你收到好新鮮個，想唔發都幾難係嘛？老細，你嗰啲咩口乾口苦，嗰啲薯薯黃琴琴㗎，你攞嚟煲啊！維修佬楊先生啊，你攞嚟煲就啱㗎啦。嗱，睇到嘛？你收到係好新鮮，真係好新鮮好靚㗎，係人哋啱曬乾㗎，曬乾打包好個。嗱，呢個嘢人哋啱曬乾打包好㗎，唔會令你失望㗎。多謝晒，順德大佬。你揾到米，你要識得煲先得㗎。楊先生啊，錢係攞嚟使個，平時間做得咁辛苦，你又冇識得煲啲水嚟飲，係咪先？我哋過完年呢，食咁多油炸，食咁多垃雜嘢㗎，你對啲雞骨草攞嚟煲湯，你咪掂當咯，係咪先？女人呢，佢一般係攞嚟煲湯嘅，男人呢，佢最鍾意係攞嚟煲水飲。我話你聽，佢
就算你冇放豬肉落去，佢煲出啲水佢都係甘甘個，佢唔難飲，佢好甘甘甜甜噶嘛，知唔知？嗱呢個嘢，我哋嘅廣西雞骨草，我相信你收到唔會令你失望㗎呢個嘢，而家佢活動家。